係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咁我哋咧今日咧去到詩篇第84篇啦。詩篇84篇咧同之前我哋睇緊嘅亞薩詩篇咧係即係你可以話截然不同嘅收錄。雖然佢哋都係喺卷三，亞薩詩篇咧基本上係一個被擄嘅群體，佢哋咧去作出好多嘅問題啊嘛，問點解幾長啊，咁然後咧上帝咧就點樣回應佢哋。呢個對我哋屬靈生命咧係好有意思嘅，因為我哋咧都會喺好多好困難嘅局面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問上帝咁上帝咧都嚟到同我哋咧係有溝通嘅。咁呢個咧我哋喺之前嘅詩篇咧都討論過啦。咁去到第84篇咧，就你見到個大題目咧已經唔同咗啦，係可拉後裔嘅詩篇。可拉後裔咧喺呢個摩西五經裏邊咧，特別係呢個嘅即係利未記、民數記同埋呢個申命記咧，我哋都會睇到咧，佢主要咧都係喺聖殿裏邊咧嚟供職，亦都咧有好多咧係一啲嘅你可以話係詩班啊咁樣啦嚇。咁但係當然詳細嘅我哋咧都唔係好清楚。嗱，無論點，我哋咧係進入另外一個嘅詩集。呢個詩集咧喺84篇咧就係一個我哋話係一個朝聖之歌。呢個朝聖咧都幾明顯咧，係當時咧係真係仲有耶路撒冷聖殿嘅時候，佢哋咧每年去到耶路撒冷聖殿朝聖嘅時候咧，佢哋嗰種嘅唱出嚟嘅一首嘅歌，或者咧描寫佢哋嗰陣時嘅心境。當然我哋今日咧就冇咗耶路撒冷嘅聖殿，或者被擄嘅群體咧都冇咗耶路撒冷嘅聖殿。咁但係呢首詩篇仍然好重要咧，就因為咧好似我哋行緊一條天路咁樣啊。咁大家仲記得我提議過，大家可以睇本書叫做《天路歷程》啦。咁就講緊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邊，我哋點樣可以走呢條天路。咁呢條天路咧對我哋嚟講咧都係好有意思嘅。嗱，咁我睇呢首詩嘅時候咧，咁裏邊咧有好多嘅金句，我哋都好熟嘅。咁但係我希望咧，我哋係一連串即係一整篇咧咁樣嚟到去思考。一開始嘅時候咧，大家好熟嘅，佢話萬軍嘅耶和華你嘅居所何等嘅可愛，我羨慕渴想你嘅院宇，我嘅心腸，我嘅肉體都向永生上帝嚟到去呼籲嗱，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提到一個好特別嘅概念，可能我哋咧好多時我哋都留咗喺你嘅居所何等可愛，咁我哋咧就即係覺得好可愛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就好自然咧就沉醉咗喺嗰種好靚或者係點。但係呢個咧其實唔係講緊靚，同埋咧係有一個好特別嘅即係稱呼嘅。佢開始嘅時候咧，佢唔係話我主我上帝，而係講萬軍嘅耶和華。嗱，呢個萬軍嘅耶和華，我哋知道喺舊約嘅應用裏邊咧，係講緊一個即係你可以話係一個戰士係一個咧即係 armies 即係一個戰爭佢講緊呢一個咧係有權力即係軍權嘅上帝。但係咧呢個軍權嘅上帝並唔係一個咧好不近人情，而係話咧反而咧我哋渴想去到佢嘅殿宇裏邊，而呢個殿宇咧我哋感覺到係被愛嘅喺裏邊咧，我哋係咧即係揾到心腸同埋我肉體咧都係咧向上帝嚟到去祈求呢一樣嘢。然後再落一節第3節，萬軍嘅耶和華，留意仍然都係用呢個稱呼。我嘅王，我嘅上帝，係嘛？即係3樣嘢。我希望啦，弟兄姊妹咧，先留意一下呢一個嘅稱呼。我哋上帝一方面係嗰個作王嘅上帝，主權動者係有能力嘅，係萬軍嘅上帝。但係咧，佢係我嘅上帝，係同我有關係嘅。所以弟兄姊妹呢個咧，對我哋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對我哋行走天路嘅時候，我哋要記住，我哋而家唔係自己一個人，係上帝，我嘅上帝，係我嘅王，係嗰位有能力嘅萬軍嘅耶和華同我一齊。而當佢講到呢個王，呢個萬軍嘅耶和華，呢個上帝嗰種權力嘅時候，北風一轉就係乜嘢？佢話喺你祭壇嗰度，麻雀為自己揾到房屋，燕子為自己揾到蒲雛之窩，係咪？我好中意呢個經文因為咧佢話喺呢個殿裏邊咧就係有福嘅。呢一個講緊其實麻雀同埋燕子好明顯係一個比較呢個比較係乜嘢？就話連呢啲咁樣嘅小動物，呢啲我哋睇唔起嘅，或者咧只係咧上帝創造裏邊咧好卑微嘅一啲嘢，
但係佢哋咧都可以喺殿裏邊揾到一個安全可靠嘅地方啊！何況我哋係上帝揀選嘅人咧？何況我哋係上帝所愛嘅人咧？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大家要留意呢個比較啊，就係連燕子同埋麻雀都揾到，我哋係咪都一樣應該要渴想呢一個上帝咧？所以咧喺第一節至到第四節咧，就充分表現咗詩人對呢個返到上帝嘅殿裏邊嘅渴想。嗱，呢一個咧，我哋頭先都講咗啦。呢個當然最起手都係講緊佢哋真係要去耶路撒冷獻祭，所以點解話喺祭壇嗰度啊？但係對今日嚟講，我哋冇咗耶路撒冷，我哋係講緊我哋係咪渴慕同上帝呢個親密嘅關係咧？呢個咧係值得我哋嚟到去思考。我哋呢一個親密嘅關係，唯有喺嗰度，我哋先揾到呢種安全、寧靜、倚靠嘅感覺。但係我哋要留意就係乜嘢？第五節佢講緊咧，開始講一條天路啦。條天路係點㗎？佢話靠你力量，心中想往錫安大道嘅人，呢個都係有福嘅啊。然後咧就話佢哋經過咗流淚谷，但係咧就叫呢個流淚谷咧就成為咗泉源之地，並且有秋雨咧係覆蓋全谷。佢哋行走係要力上加力。然後咧，各人咧係要到錫安啊嚟到去朝見上帝。呢一個第五、第六、第七節係講緊呢條天路，有幾樣嘢係好值得你同我留意嘅。第一，原來我哋行走呢條天路唔係靠自己，係乜嘢？靠住你力量嗱。第一樣好重要，係靠上帝。靠上帝嘅時候咧，我哋自然行走嘅時候就會點啊？力上加力啊！呢個力上加力係上帝俾。而同埋走呢條天路咧，其實雖然係有福，我哋渴想翻去啊，去到天家見到上帝係有福嘅，但喺個過程裏邊咧，可以係痛苦嘅，可以係好艱難嘅，所以我哋會經過流淚谷，但係因着上帝嘅力加力嘅緣故，流淚會變成咗泉源，並且有秋雨。大家知道秋雨咧，就係豐收一個好重要啊！即係喺收割之前一陣雨咧，就確保咧農產品啦能夠豐收啊！所以啊，秋雨覆蓋咗全谷，就係講緊乜嘢？就係講緊上帝嘅豐富，就藉住上帝嚟到臨到我哋嘅身上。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哋走天路唔係靠自己，我哋係靠住嗰個賜力量嘅上帝，並且因着佢。縱然有幾多嘅艱難，有幾多嘅險阻，終有一日都成為咗豐收嚇。呢一個咧用咗農人耕田係咪？耕田嘅時候咧係好辛苦，但係豐收嘅時候就有嗰種嘅喜悅嚇。然後北風一轉，第八、第九節嗰度佢去咗一個禱告，佢話求你聽我嘅祈禱，留心聽我為乜嘢祈禱啊？嚇，佢話我為求你垂顧嗰位受膏者，係好明顯係講緊以色列嘅君王啊。然後點解突然間會求上帝賜福俾君王咧？君王好多時候就係上帝喺世上嘅代表，亦都係代表住佢點樣去治理選民。所以咧，我哋即係喺新約裏邊，我哋都話為當權者嚟到去禱告。今日我哋都係需要咧去為嗰啲掌管我哋嘅人禱告，縱然佢哋未必合上帝嘅心意，但係你仲記得，雖然佢哋未必係上帝嘅人，但係上帝如果要改變佢哋，上帝會藉佢哋嘅手，係咪？譬如好似你聽到波斯王古列，佢唔係一個信上帝嘅人，但係佢因着佢自己種種嘅政治，就背後係上帝嘅手，讓佢嚟到去讓以色列人咧嚟到回歸。呢一個咧都係好特別嘅所以咧我哋咧要去求我哋喺呢個世上走天路嘅時候，有上帝嘅恩典，藉住呢個世界上面俾到我哋嘅嘢。然後佢再一次第10節又翻去佢嘅主題，呢個主題亦都係一個比較。佢話乜嘢？喺呢個院宇住咗一日，就勝過喺第二度住1000年。寧願喺上帝嘅殿裏邊看門
當然呢個咧係利未人先可以做嘅，所以呢個看門未必真係講看門。我寧願喺上帝嘅殿裏邊排隊獻祭，總好過咧喺惡人嘅帳篷。呢個惡人嘅帳篷係指乜嘢咧？當然咧喺經文裏邊咧冇特別嘅講出嚟，但咧都係一個嘅比較係咪？就好似頭先講麻雀、燕子都揾到。上帝愛嘅人一定可以喺殿裏邊揾到一個安身立命嘅地方。同樣，我哋係咪珍惜？係咪真係渴想同上帝一齊勝過所有嘅嘢咧？我記得一首嘅詩歌係咪？我寧願有耶穌勝過世上一切嘅錢財、榮華、富貴。大家而家咧可以喺熒光幕上面咧見到呢首歌嘅歌詞。呢首歌嘅歌詞咧係一首好有意思嘅歌詞。我唔知你今日仲敢唔敢唱呢首歌？有人話咧，我哋後生嘅時候，我哋乜嘢都冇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夠膽唱。到我哋越嚟越有嘅時候咧，我哋就唔夠膽唱。係咪咁咧？我哋願唔願意睇重嗰個賜福嘅上帝？唔係嗰份福分，而係福分背後賜福嘅上帝。所以翻嚟第11節最重要嘅兩節經文11、12節講乜嘢？佢話因為耶和華，點解我哋會喺佢嘅殿裏邊？點解我哋要喺佢嗰度住一日？點解我哋話喺你嗰度先至係最好咧？因為上帝係日頭係盾牌。呢個咧係好重要。日頭就係講緊嗰種賜生命光啊嘛，賜生命。並且係盾牌，係保護生命。OK 仲有就係要賜下恩惠同埋榮耀，將佢恩典同埋佢嘅榮耀俾我哋。仲有一句最重要嘅話，未嘗留下一樣好處唔俾嗰啲行動正直嘅人。呢個行動正直嘅人唔係話你 perfect， 唔係講緊呢個永遠唔錯嘅人。如果你話冇我份。而呢個行動正直，呢個行動正直就係講緊上文啊。上文講緊乜嘢？上文就係嗰啲咧一心係要行走天路，一心要渴想上帝嘅聖殿嘅人一心咧就係要求上帝、尋求上帝嘅人。所以弟兄姊妹，只要我哋有心，縱然我哋會失敗，縱然我哋會有嘢做得唔好，但係只要我哋有心，呢一個就係上帝俾我哋嘅應許，就係咩？佢未嘗留下一樣好處唔俾我哋。無怪乎新約保羅喺羅馬書裏邊講乜嘢？佢話如果上帝連佢嘅兒子耶穌基督都肯為我哋而釘喺十字架上面，佢仲有乜嘢好處唔能夠俾我哋咧？你諗下，呢個真係好有道理。連主耶穌基督都俾咗我哋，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邊。保羅就話，仲有乜嘢好處上帝唔俾我哋咧？仲有乜嘢嘢能夠令到我哋與基督嘅愛嚟到去隔絕咧？羅馬書第8章，大家咧可以咧翻去 drop 下嗰段經文，一口氣讀晒佢，好有意思嘅一段經文就係講緊咧上帝藉住基督俾我哋恩典。如果連佢嘅愛子佢都唔保留俾咗我哋，仲有咩唔俾我哋？當然。呢一個詩篇唔係講緊主耶穌基督，但係我哋睇得到，我哋新約我哋更加睇得到呢一樣嘢。所以大家要背金句就一定要背第11節因為耶和華上帝係我哋嘅日頭賜生命嘅，係我哋嘅盾牌，係保護生命嘅，並且係賜恩惠，沒有留下一樣好處唔俾我哋。所以我哋先可以講出第12節嗰句啊嘛。萬軍嘅耶和華再講緊係有能力嘅主，萬軍嘅耶和華倚靠你嘅人就有福啦。呢個倚靠就話我哋去追求、去尋求上帝。翻嗰首詩歌，我寧願有耶穌，盼望呢個都係成為今日你同我嘅禱告。我寧願有耶穌勝過世上所有嘅嘢，因為喺上帝嘅裏邊。喺聖殿嘅裏邊，喺同上帝嘅關係裏邊，我哋已經找到安身立命嘅地方，我哋找到安全感，我哋找到賜生命嘅光，我哋找到保護，找到所有嘅好處。
我一齊低頭，我哋同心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再一次嚟到多謝你，因為你藉住呢一首詩篇84篇，再一次鼓勵我哋嘅生命永遠都要朝着你。我哋喺整個世上嘅生活就要尋找你，就要追隨你，因為喺你裏邊，我哋就能夠得着呢一份嘅安穩。喺你裏邊，我哋先至真正有生命嘅滿足。主啊，我哋知道喺呢個過程裏邊有困難，但係主啊，你係嗰位賜力量嘅上帝，求你繼續嘅幫助我哋。多謝你咁樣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嘅名而求，阿門。好啦，咁我哋今日咧詩篇84篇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咁咧就都希望大家即係6月份咧係一個唔係咁容易過嘅月份咁但係咧我哋盼望呢一個詩篇都成為我哋一個嘅鼓勵。好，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拜拜。